Hello，材料已經準備好啦，依家要做咩啊？得㗎得㗎得。將啲我而家麵粉篩緊啲麵粉啊。係啊，篩麵粉。篩麵粉有咩用啊？幫佢整滑。我篩緊麵粉啊。係喎。Master， 我唔係廚神啊。你係地獄廚神。你地獄廚神啊？係。我冇聽過呢個字啊。OK。80度，你睇下有冇啲油80度依家？差唔多啦，64啦。度啦，你只剩啲油。我而家搞緊呢啲嘢仔啊！整緊。小心撞到我頭啊！呢個我隻手嚟㗎。我第一次整啊！我而家用緊電。我加埋呢個糖，加埋加多。跟住依家就你拎1/3嘅蛋白擺落嚟。係咁啊！係啊，你擺一擺，擺多一筆，筆多一筆。嗯。好，跟住攪勻佢啦，唔該你。唔係用呢個。唔緊要啦。用呢個好啲啊！齊用啦，唔好嘥嘢。用呢個好啲啊！攪勻佢，要唔係咁樣搞，切角色啊，即係好似炒菜咁樣炒菜，咁樣咧，咁樣炒菜。我唔識炒菜㗎。嗱，我依家示範一次，炒菜咁樣炒，咁樣。嗱，我幫你炒住啦。咁樣炒菜啊嘛，咁樣炒菜。誒？咁樣啊，炒菜啦。炒菜係咪好滑呢個好似？係啊。係咪好靚好似？係啊。好。我試下先。咁樣炒。Hello。Hello。炒緊菜啊？我唔係炒緊菜啊。哈哈。OK。你係咪喺度炒菜啊？係啊。又倒落去呢度啦。落地啊！小心啊你！幫我畢晒啲蛋白落去嗰度啊！用呢個啊？係啊，好嘥。喂，細力啲，你揸好嗰個筆啦。係啊，切角色咁樣撈，咁樣慢慢撈，唔好跌出嚟。你識炒菜嘅咩？係啊。切角色。我試下啫你。你而家整緊最後嘅一步啦，差唔多。哦，好大哦。係啊。仲未暈喎。慢慢咯。你隻手啊，咁樣揸會好啲。咁樣啊。哦。咪你揸唔穩嗰個筆㗎嘛，係啦，唔使咁高你就會跌晒出去㗎。呢度有啲白色喎，
幫佢調下先。好。嚟啦，準備將啲材料擺落去焗啦。我而家要攞紙鋪喺上邊啊。OK， 好。喂，你嗰度有啲 cream 啊！我而家擺緊落去咯。將啲蛋漿、蛋糕嘅醬擺落去呢個焗爐嘅模度上面，小心啲。所有擺晒啊！一定要留啲俾飯煲喎。擺到去到唔好高過呢個咯，低少少嗰個模，因為佢會脹起嘅。夠唔夠啊？未得，繼續。就開始。開始啦！唔好加住。點解會咁嘅呢？因為原本係都幾好嘅，因為呢個焗爐太矮啦，咁佢就漲得太大，咁就掂到。所以我就要加靚啲用呢個 sprinkles 啦。所以我要擺呢個。所以就變咗依家有啲窿嗰啲呢，就掹走咗啦。呢個就係飯煲整出嚟蒸㗎啦。唔知邊個好食啲咧？我都唔知喎。咁你唔好搞住啦。Don't forget the